係喎，好似我啲咪咦？呢位小姐係咪摸錯門口啊？呢度唔係姓施噶噃。我係專程嚟揾廖小姐噶。係你啊？有咩事快啲講啊！我好忙噶。我希望你唔好放棄阿俊。又關你事？係阿俊叫你嚟講啊，定係你自己好管閒事啊？係我自己要嚟講噶。我好希望可以見到你哋好似以前咁開心。哼！你憑乜嘢？你係阿俊邊個啊？你竟然夠膽教我點做？阿俊佢咁愛你，如果你肯留喺佢身邊鼓勵佢，我相信佢一定可以好得翻，好似以前咁樣噶。呢啲說話我已經聽過好多次，我唔係冇俾機會過佢啊。但係女仔青春有限，你要我等係幾耐？1個月、1年，定係10年啊？使咩同呢啲人講咁多啊？你睇下佢啊，成個係阿俊嘅紅顏知己咁，幾偉大啊！廖小姐，我知你仲好中意阿俊噶，你就念在佢以前對你咁好，你俾啲時間佢，對佢好啲啊！佢真係好需要你噶。況且如果喺呢段時間入邊你離開佢，我真係好驚。我唔想再聽啊！亦唔想見到你啊！走啦，人哋都叫你走啦，仲喺度賴死。我淨係想同你講最後一句說話，廖小姐，我一個人應該包含佢嘅缺點噶。況且，阿鳳，我送客。我希望你唔會後悔。